OK， 好。嗱，咁我今日咧講呢個信息咧，從神嘅角度睇萬物，其實亦都係我自己生命中一個好重要嘅信息，係對於我係好大幫助。我希望大家咧唔係淨係今日聽到，係自然放喺你嘅生命裏面。你放喺你生命裏面，你成個生命就會唔同嘅。唔係我嘅好啊，真係唔係我嘅好。其實我經歷聖靈嘅工作係神嘅好。神在我軟弱的時候揀選我，讓我經歷，而我經歷之後呢，神就給我一個很感激的心，就是神你真的好了。當昔日當這個報道家在1998年為我按手祈禱的時候，好像電流一樣湧入來，即時能力湧入來，即時很大的愛感動我，哭到呢，哇，真的那種釋放，不是淒涼，是不是淒涼，是哇，神啊，原來你這麼好的，神啊，原來你這麼奇妙的，原來你咁充滿愛嘅，咁我咧就真係喺嗰刻被神嘅愛吸引啊！我就翻屋企搭巴士，我都舉起隻手，我想舉起手讚美神，但係巴士好難咁舉起手，我就將隻手靠埋個窗嗰度，咁樣靠住個窗咁一路咁翻去，一路咧感謝神，即係因為靠個窗好似冇咁明顯啦，即係個人擺隻手喺窗度咁啫，我就感謝神，我可以咁樣經歷神。而後來的改變有很多，第一就是讓我跟神有很密切的關係，隨時能夠經歷神，我隨時一想耶穌，神的喜樂和愛就充滿了，我都想訓練大家能夠這樣，並且為人祈禱，真的看到人祝福，並且神幫我處理我心道裡面的罪，所有的罪，還有呢賜給我很多好的教導，這個真的很好，我是即是誇耀神，不是誇耀我自己，不是我的，这个教导是神给我的，是神告诉我的，是神很好的，所以我希望大家听到，哇，原来神这么好的，心就被吸引了。人很容易被人和世界，即用人的角度看东西就觉得很困难的，即用个比喻说，你当你有困难的时候你怎样，你看着自己，哇，很大的困难，死了，有什么出路呢，即好像没有出路那样，咁冇出嚟嘅時候會點啊？覺得哇，事情好困難。可能大家而家有冇覺得啲事情好困難咧？好困難，或者有好難處理人嘅問題，嗰啲家人啊，好難搞，經濟有困難，同埋神好遠。即用人嘅角度睇咧，世界上好多嘢都好難，做人係難嘅。如果係冇神嘅話咧，做人係難嘅。就算有錢嘅人都係唔開心。你睇嗰啲有錢佬，佢哋臨離世係發生咩事呢，爭奪家產啊！嗰啲仔女喺度爭奪家產，而佢而家臨死，但係見到嗰啲仔女喺度爭奪家產，其實唔係有錢就解決嘅。如果冇神嘅時候，人嘅生命係好多，即其實一定係有各樣嘅問題。當人用神嘅角用人嘅角度睇萬物，就會氣餒啊，好容易冇信心。咁你話基督徒應該係用神嘅角度，唔係好多基督徒咧又哎呀冇心機啦。哎呀，屋企又鬧交啦，屋企有問題啦，哎呀，我有病啦，哎呀，被炒魷魚啊，即總係呢啲問題咧，就會覺得好慘，即自己覺得人生好慘，即好少基督徒喺呢個困難之中能夠用神嘅角度睇。但係事實上，神係叫我哋用神嘅角度睇嘅。嗱，呢個圖可能唔係好清楚，咁咧就唔知睇下先，係需唔需要靠？不過都唔緊要嘅。基本上就有個人喺度，可能熄一熄燈咧，呢盞唔知係咪燈咧？呢度係阿 Parky 係啦，嗰度試一試熄一熄，開翻後面，開翻後面。不過一下就唔使，應該先。呢個圖畫就係一個人向前行，但係前面咧係好迷茫嘅，唔知道條路係點樣嘅，將來點樣樣咧？好多人都係咁覺得。條路不知道怎樣，因為他用人的角度看，人的角度看就好像那些問題很大很大，好了，現在可以開翻，因為後面那些會很光，就會覺得困難很大，但是聖經告訴我是神掌管一切，這個是一個是我的生命的信息之一來的，就是神掌管一切，所以什麼都不用擔心。譬如很簡單講這個，我們開始的教會我都有些急的，有些什麼急呢，呢幾日做好多樣嘢喎，嗱，而家你而家離開嘅時候咧，見到門口有個二奶架嘅喎，有啲入嚟冇見到，因為我哋趕唔切擺喺度。我哋 set 粒不同嘅啲音響啦，即刻買呢個無線麥啦，可以競辦時用啦。咁啊又寫信息又寫多咗啦，即刻好多嘢好急啊！但係尋晚神同我講嘢，
呢個係我的教會，你急咩咧？咁我喺度預備嗰時咧，我就哈利路亞，咁我心裏又重新得嚟啦。嗱，有時我哋就係咁啊，哇，好多嘢做，好急，好驚，好擔心，但係其實係神嘅嘢，神緊張呢樣嘢多過我嘅，神緊張呢個教會多過我嘅，係咪啊？神緊張你哋多過我嘅。當然我好緊張你哋，好關心你哋，好想你哋得改變。嗱，我目的咧，將來都訓練你好似我咁講到咁輕省、咁放、咁有感情、咁有神嘅同在，一切都喺神嘅手中。我哋有神係好好嘅，唔使擔心。你咩問題都唔使擔心。其實我經歷過好多問題，我由細屋企因為家庭問題，我發惡夢、夢遊。自從我父母離婚之後，家庭好多問題。咁我就喺咁嘅情況長大嘅。我最嚴重嘅時候發惡夢係點咧？我發夢咧，我起一縫牆啊，起完縫牆發覺我係企喺縫牆嘅裏面啊，即係咁啊，起咗縫牆，我喺裏面喎。哇！咁我即刻好驚啊！我即刻用個拳頭打，一打咧係將縫牆打穿，就唔係呢啲牆嚟嘅，嗰啲牆咧係腍啲嘅，打穿咗縫牆，即係喺一個最嚴重嘅時候，我係會試過咁樣樣嘅情況。同埋嗰陣時，我去親啲退休嗰啲唔係退休會啊，即係我哋學生嗰啲活動咧，去玩嗰時咧，夜晚會大嗌嘅有時，即係有啲咁嘅情況。但係神會醫治我、釋放我。即係你唔好以為我咧係出身一個好好嘅家庭，而係我係一個出身唔好嘅家庭。而我經歷神，我就覺得神好好，我就話神啊，我要聽你嘅話。啊，詩篇廿四篇一節好重要，一齊讀啊！地和其中所充滿的，世界和住在其間咧，都屬耶和華。全部都是耶和華的，我的手會彈琴是耶和華給我的，真的有，我學彈琴學了幾個月了，是神賜給我很多東西，都是其實我學那麼多樂器，彈琴學得最久的，我打鼓、彈吉他都是學得很短時間，但是神都賜給我聰明智慧，神都給你恩賜，是屬乎耶和華，健康是屬乎耶和華。我已經65歲了，我依家搭車係兩蚊嘅，前兩日係一蚊嘅，真係唔夾。但係神俾我健康，俾我力量，俾我眼，唔使戴眼鏡，唔使遠視，唔使老花，唔使近視，乜都唔使，係恩典嚟嘅。我哋都可以，我哋都可以有神嘅能力，並且好多人祈禱得醫治、得釋放，係好大嘅恩典嘅。而神係想祝福嘅。咁當你用神嘅角度睇，咩嘢都係真係神一定鋪排。我哋中間其實好多不同嘅醫治啊，譬如好似 Jenny 第二行呢度呢個 Jenny 啊，佢個女 Karen 失眠咗成四年嘅時間咧，就翻學，本來翻緊大學都停止翻學，根本即係你話祈禱會有咩果效咧，係冇人知道。但係一祈禱嘅時候咧，佢係由嗰晚開始瞓，後嚟翻學完成咗大學，呢個係神嘅恩典，唔係我嘅力量。就是一切屬乎耶和華，你的生命屬乎耶和華，你一定會提升的。我一起宣告，我的生命一定會被提升的。我用神的角度看萬物，因為神一定幫我，不再用地上的角度看，不用覺得很慘的。哈利路亞。聖經形容用神的角度看是怎樣呢？我一起讀，神掌管世界一切的事，神看顧動物和每一個人，神感動人信主悔改成長和侍奉神，侍奉主。神對人和世界有奇妙計劃，凡事都必有神容許才會發生。神不令人犯罪和帶來罪的後果，神必凡事祝福信靠和信服神的人，神赦免軟弱的人和努力興起他們，神定義興起人成為偉大的人。嗱，點解講呢啲説話呢？其實大家睇到覺得好正常啊咁，但係好多人喺佢哋嘅信仰係覺得點啊？神啊，我好慘啊！你快啲幫我啦！你幾時嚟幫我啊？好遠喎、啊，神啊！你喺邊度咧？咁嗱，好多人祈禱都係咁嘅。神啊，我而家好驚，好驚！好多人係覺得咁嘅。但係聖經教導咧，其實我哋唔需要咁樣去祈禱嘅。一陣我會講點樣可以有信心祈禱。咁呢個講到乜嘢？神掌管呢個世界一切，你嘅路神知道曬嘅，一切都知道曬。神睇看顧動物喎，啲麻雀神都看顧喎，麻雀係。我告訴你，我去到哪個國家都有麻雀的，其他就真的未必有，但是麻雀是全世界都有，但是麻雀是多到不得了的，但是神是會看顧麻雀和每一個人的。
神看顧你同隔離一個神看顧你嘅，神睇重你嘅，神睇重你。哈利路亞。同埋咧，神會感動人信主。嗱，我唔知道大家你信主嘅時候係點樣？我自己信主嘅時候咧，嗰、那個佈道會咧，其實咧我都未係好認識耶穌，即係我聽到嗰個講員講咧，跟住咧我個心咧哇好感動，我就好想舉手。嗰、那個人就話：有邊個願意信主舉手？哇，幾大都唔敢啊，真係唔敢舉手。他又講啊，講講咗好耐，咁我結果舉手，舉完手，哇！下一步仲驚，起身，邊個舉咗手起身？哇！我又唔敢起咯。但係到最後嘅時候咧，佢咧就祈禱啦，開始祈禱。佢話：你仲有邊個起身？你起身啦咁。咁我就真係起身，一起身，哇！成好大嘅能力進入我裏面，直情感受神嘅湧流啊！嗱，起初嗰時咧就係好似一種力在推動我要信耶穌，然後當我一說信耶穌，即刻整個人很大改變。我不知道大家你信主的時候有沒有經歷到這種的感動啊、喜樂啊、平安啊、興散，有多少個試過？即是神一路拉你，一路拉你，一路感動你，有多少個試過這種經歷的？請你舉手。感謝神，也有很多個有這種經歷，就是神呢，我們信主以為人的工作，原來是神做工的，是神在你的心裡面令到你囉囉亂，是好的囉囉亂，一路感動你，拉你去信主，是不是很好啊？拉你去是做一件很好的事，拉你去悔改，令到我們離開罪，還有成長。我們這裡有沒有人試過 不拒絕神的？即是說你次次都神感動你做什麼都一定聽話的，有沒有人是這樣的？沒有，個個都有不聽話，我都不聽話過很多次，但神一路感動我，直至我怎樣，我覺得很不舒服，犯親罪就很不舒服。我說神啊，我不想犯罪，但依然有時候會犯罪。但我經歷聖靈充滿之後，我就說神給我這麼大恩典，我真的不要再犯罪，不要再得罪神，我就完全拒絕神。但之前我很多次不聽神的話，大家有沒有試過？現在有沒有不聽神的話？神有沒有感動你？在你的心裡說話，現在可能都感動你了，在這裡拗你悔改吧，不要走在罪中，走我的路最好的。神真的好，他譬如一個人拒絕你一次、兩次、三次、五次、十次，你仲會唔會揾佢傾偈啊？你揾佢傾下啊！我唔想同你傾偈啊！啪咁啊，收線喎！而家唔係啪，以前係啪咧，而家突咁啊，撳咗收線。咁咧，下次又揾佢啊！唔想同你講嘢，做咩打俾我啊？話都唔同你講嘢，佢仲講幾次，你仲會唔會再揾佢咧？我相信冇人咁厚面皮，但係我哋嘅神係好厚面皮嘅。用個正面講啊，我哋唔聽佢話，佢不斷繼續揾我哋，係好好嘅。即是说我们得救其实是神的工作，所以使徒行传说什么？主将得救的人天天加给他们，是神加给我们的，神感动人去跟从他的，即神会感动你，叫你悔改，叫你成长，然后叫你侍奉主。现在我是完全委身，我的时间全部给神，我愿意做任何的也是义务的，神供应我一切的需要，我很甘心乐意去做，我又做得欢喜，是神改變我，以致我完全我一路侍奉，我不要有任何驕傲，一路驕傲就拆毀，不要有灰心，灰心又是拆毀，不要有批評人又是拆毀，即如果批評人是拆毀，不要比較，比較又拆毀。所以我就神就給我一個很單純的心，神就知道的，神知道他就會祝福的。所以神這個改變我們的過程是好，是從上而來。你的改變是否因為你很想改？唉，我好想改，神都唔帮我，不过我自己都改，系咪咁嘅？冇人系咁噶，冇人系咁噶，个个都系神啊！我唔制啊，我唔氹啊，唔得啊！我惯咗系咁嘅生活噶，我惯咗发脾气噶，但系神依然系点样咧？不断感动，所以其实我哋嘅信主系神从上头而嚟嘅，系神嘅工作嚟嘅，同埋咧神对人同埋世界有奇妙计划。嗱，好似我咁，我嘅家庭出身其实本来应该一早细细个做工嘅。但神為我預備，好奇妙喎！我點樣奇妙咧？我爸喺馬會做工，馬會做工帶嚟好多唔好嘅嘢，咩唔好咧？賭博，佢成日賭博，成份糧輸曬。不過有一樣好，就係乜嘢咧？馬會有馬會學校小學，然後中學嘅時候佢會俾錢幫助我哋，所以我一路可以讀書落去。如果唔係老早已經要做工，即係神嘅預備啊！呢個就係神嘅恩典，神喺一切都有奇妙計劃嘅。然後咧，凡事都有神容許，所以我哋唔使驚咩嘢發生嘅。當然我哋要保護自己，唔好話
半夜三更啊，隨街行，我哋要保護自己。但係咧，所有嘅事喺我哋身上，神都知道，神知道佢一定會搞掂。咁而神係唔會令到人犯罪同埋帶嚟罪嘅後果嘅，即係唔好話係神容許我犯罪喎，我而家犯罪係神容許嘅，唔係咁樣，即係犯罪就唔係神容許嘅，而係你可能有時發生嘅事，有人鬧你啊，神容許。咁你神如果咁愛我，點解容許咧？神係因為呢個世界係避唔到困難，一定有人鬧你嘅，避唔到嘅，除非神將你提咗去天堂嘅啫。如果唔係，你一定有困難，咁所以避唔到。咁咧喺呢困難，神知道，但係佢會幫你嘅。同埋一定神一定祝福信靠同埋信服佢嘅人，神真係凡事祝福噶。我喺我起初嘅時候，我跟從神嗰、那個祝福都好大。不過咧，我經歷四年充滿之後，係完全唔同曬，係真係咧好，真係百倍、千倍、萬倍。因為以前我侍奉都係覺得好似好困難進步嘅，冇乜方向意象。但係我而家係有方向意象，係有個目標，係神俾我嘅，即係神就會興起你，神就會祝福你，凡事祝福你。同埋咧，你幾軟弱，神都赦免你同埋興起你。嗱，好多人唔聽神嘅話，好耐，神都依然感動啊，係咪啊？即係呢啲我所講，全部都係神做嘢。即係其實我哋嘅成長係神做嘢，呢、這個大自然係神做嘢，我哋一切有嘅都係神做嘢嘅。嗱，用神嘅角度睇埋，咪有咩益處咧？一齊讀嚇，深信自己是活在神的愛、供應和計劃之中。第二，深信自己在神的眼中是寶貴和重要的，深信自己的生命可以大大發揮，深信神比我們更緊張我們的事情，更有信心不被人傷害或負面話影響，被人輕看或忽略也不受影響，在困難中能相信神的供應和幫助。當你用神的角度看，用人的角度看，哎呀神啊，我真的不知道明天怎樣，你知不知道？死啦！第二年點樣我哋唔知，但係用神嘅角度睇咧，神一切幫助咧，我哋就第一深信我哋係活在神嘅愛，神愛緊我，我時時都中意呢種心態㗎。我成日行路，哈利路亞，神愛緊我，感謝耶穌，哈利路亞，感謝天父。我成日都諗緊神愛我，而佢真係愛緊我㗎，佢真係做好多奇妙嘅嘢，所以我成日活在佢愛、佢供應同計劃。第二啦。我哋好寶貴㗎，你同隔離講，你好寶貴㗎，你係勁到寶貴㗎，冇人能夠取代你㗎。我哋個個都好寶貴，但係咧，我哋細個嗰時候可能覺得自己好賤啊，冇人中意啊，冇乜用啊。但係神會將你提升成為寶貴嘅，所以用神嘅角度睇，你就唔會覺得自己賤，唔會覺得自己冇用。你話我好寶貴，同埋咧，深信你嘅生命可以大大發揮。你會成為一個偉人，偉人不是代表你一定變成愛迪生啊，即係孫中山啊，不是一定咁嘅意思，而是你會成為一個祝福多人的人。無論點樣，你有神的同在，你可以祝福很多人。同埋咧，神更緊張我哋嘅事啊！呢樣嘢好緊要啊！神緊張我開教會，神緊張你而家面對嘅困難，你家庭嘅問題，全部神都好關心，所以你唔使擔心噶。有些人成日都跟我講曬，你為我祈禱啊！我真的好慘好慘。我其實你深信神真的愛緊你㗎，佢知道你的事，佢緊張你，佢會幫你，你就信靠佢。你唔即係當然代禱是好的，但有些人佢請我代禱咧，佢就會好慘嘅。哎，快啲代禱啦！我而家又好苦啦，我而家又好煩啦咁。有些人會咁樣嘅，但我哋試下，耶穌其實好緊張我，照顧我嘅，同埋更有信心，唔俾人傷害或者負面話影響。人哋講咩？我想問你，神的說話大抑或魔鬼的說話大？魔鬼的說話會不會令到你落地獄啊？會不會令你失去神的恩典啊？不會喎。魔鬼都用人嘅喎，好多人的口出的說話是魔鬼到嚟，鬧人啊，傷害人。其實呢些說話是不是真的會將你貶低呢？會不會呢？你容許佢貶低你，佢就會貶低你。但係你佢講完。你分辨呢個人其實佢好多問題喎，佢咁唔開心咁煩惱係佢嘅問題，都唔係我唔使俾佢影響喎。嗱，你諗一諗，嗰啲鬧你嘅人係咪其實都慣咗鬧底啲人㗎？其實佢嘅説話使唔使認真聽咧？唔使嘅喎，我哋認真聽神嘅説話，所以嗰啲傷害咧其實唔緊要嘅。嗱，神醫治我好多次喎，我有時諗起一啲人咧，一方面咧我被醫治啦，另一方面我去祝福翻佢喎，我話。其實佢都好淒涼，佢由細到大俾人鬧，所以佢而家成日鬧人。曾經鬧過我，唔緊要，佢俾人傷害過好多，所以我憐恤佢，
我祝福佢，我饒恕佢，咁我就心就鬆曬，即係唔俾人影響。同埋咧，被人輕看忽略都唔緊要嘅，唔緊要，神會睇中我嘅。同埋有困難，神一定供應。其實我試過好多次，真係經濟困難，但係神就開路，神一路一路開路，以至我而家能夠去不同嘅國家，我覺得好大嘅恩典嘅。好啦，而家我哋睇不同嘅經文，一啲經文。咁啲經文咧，我上面呢個經文，下面咧我就有講到兩個嘅禱告。第一個禱告咧就係祈求啊，好多人祈求啦，祈求係啱嘅，冇錯嘅。不過有另一種禱告更加有效，就係你深信神已經愛緊你。咁呢個用神嘅角度，我知道神愛緊我。羅馬書八章三十八節一齊讀啊。因為我深信，無論是死是生，是天使是掌權的，是有能的，是現在的事，是將來的事，是高處的，是低處的，是別的受造之物，都不能叫我們與神的愛隔絕。這愛是愛我們的主基督耶穌裡的，即係冇嘢能夠叫我哋同神的愛隔絕。當呢個講台係你嚇，我咧就代表神的愛。咁啊，神的愛就點咧？黐實曬，成日黐實我哋㗎，係分唔開㗎。嗱，咁有啲人話唔係啫，邊度係咁真啊？當我哋軟弱嘅時候，係神揾我哋先，讓我哋揾神先。我哋犯罪嘅時候，係咪神不斷提我哋？其實係神成日揾我哋，神係好到不得了嘅。所以我有時候諗下神啊，神啊，你真係好，我係會好感動。神啊，你真係好，即係冇嘢能夠叫佢同我哋愛隔絕。嗱，我哋嘅手機有樣特色喎，搭有啲 lift 咧係會有隔絕嘅，係咪啊？冇信息喎，你搭呢 lift。神的愛會不會隔絕呢？不會的，神的愛依然在這裡，無論你有什麼困難，神都是愛我們。而我們越你越經歷神，你越容易，即是你越是投入愛慕神，你發覺一想耶穌，神的愛就湧流，神的喜樂就湧流。這個就是我時時有的經歷，我都希望大家經常活在這種狀態。哈利路亞，感謝耶穌，是時時都享受，即是沒有東西能夠叫我們跟神的愛隔絕的。咁有啲人話神啊，你求你愛我啦。嗱，呢個唔錯嘅喎，唔係錯嘅祈禱。不過其實神愛緊我哋係咪啊？其實我哋唔使求神愛我哋，不過你求都唔緊要嘅。有啲人佢唔係咁深信。嗱，最好咧可以好似右邊我一齊讀啊。神的愛緊貼著我，神的愛永不離開，神的愛很接近，神知道我的一切，神貼身服侍我。哇！神成日愛緊我，同我一齊，我前後環繞我。祝福緊我，定義愛我，睇重我，你可唔可以咁樣樣嘅心態啊？嗱，我真係成日都係咁樣樣喎。我而發覺神真係咁樣，係行神蹟奇事嘅。點樣行神蹟奇事咧？神係會做一啲好奇妙嘅事，係我諗都諗唔到嘅。我有好多經歷啦，我都覺得好傳奇性嘅，好傳奇性啦。譬如其中一個人，佢咧就係、是。嚟到我教會咧，好奇妙。佢唔係想為佢為自己揾教會，佢係想為佢嘅丈夫嘅細佬揾教會。咁咧揾教會嘅時候咧，嗰日佢諗住嗰一朝，佢就去嗰個教會。佢嗰一朝咧，佢就醒咗啊！佢又再瞓翻就發咗個夢，就見到個教會裏面有兩支洋燭。而當時我喺信義會侍奉嘅，佢係有兩支洋燭喺度。佢就好奇怪，嚇點解嚟到會？有兩支洋燭，就好似我夢中一樣咧。跟住翻去佢個丈夫，因為嗰日翻工就冇去教堂喎。然後翻嚟嘅時候，個丈夫問佢：牧師係咪光頭啊？咁啊，嗰個睇下你點知道啊？佢話：我尋晚發夢又見到佢，就係光頭，即係兩個人同時見到嘅，好奇妙嘅。咁而後來咧，當呢個太太經歷到神咁大工作，佢就話：不如你跟我翻去鄉下。我想幫我的家人，他們都信耶穌很多年，不過跟神沒有這種那麼密切的關係。我就回去真的很大的作為，很奇妙的作為。他有一個之類的，他腰骨是彎的，有這種病的人已經死了，但有信耶穌的就沒有死到。然後呢他說很痛的，但我跟他祈言好。跟著後來他本來去準備去飛去某一個地方動手術的，但他取消了手術，他來喎，他行路來喎，他說我現在不痛，即是我見到我好覺得很神奇的。那我就問這個姊妹，我說你見到神這麼大作為，你想不想侍奉神？他就想，他就當日就願意，他現在是一個傳道人。即是我
成日都有啲咁傳奇嘅。我曾經探當時一個教會裏面一個人，個孫女請我去探，咁咧就個婆婆啦，有佢阿媽啦，咁然後咧我一撳鐘，跟住兩盞神燈啊，同時燒咗。咁咧佢屋企人就好驚訝，佢個婆咧就信咗耶穌啦。佢話真係好神嘅，點解會咁奇妙咧？嗰啲神燈點解咁多年都唔燒得？嗰陣一撳個門鐘，嘈一聲就兩個一齊燒咗咧。咁佢就信咗耶穌，即係神係好神奇嘅。所以我哋嘅生命都係好傳奇，你嘅生命可以變得好奇妙。我希望大家深信啊！我哋嘅生命唔係爛泥一撇噶，一齊講啊！我嘅生命唔係爛泥一撇噶，我嘅生命係極度寶貴嘅。我要活出神呢個奇妙嘅計劃，哈利路亞！所以我咧成日話神嘅愛緊貼住我。咁有啲人話牧師你嗰啲咁神奇，我嗰啲唔係咁神奇。你聽神嘅話就會神奇噶啦，真係聽神嘅話就會好神奇。即係其實我哋近來祈禱都，我哋見到啲好奇妙嘅事。有個人又係七八年失眠。祈一禱，佢未見我之前六日都是失眠，完全睡不到啊！而有七八年都是失眠，即是睡很少的，點樣知一祈完禱回去，開始到今天都是睡到覺。即是我自己話神啊，你真的好啊，你真係奇妙！一起講啊，神啊，你真係奇妙！有啲感情落嚟，神啊，你真係好奇妙啊！對神講啊，神啊，你真係好奇妙！感謝耶穌，感謝耶穌。其實我哋中間很多奇妙恩典噶，譬如阿 Macy 咧。最埋呢個咧，好多神蹟噶。佢啊一信耶穌經歷聖靈啦，跟住咧就好多好多為啲人祈禱啊，好多人經歷聖靈。其實我哋中間成日都有啲奇妙嘅事。馬太十章廿九節一齊讀啊，兩個麻雀不是賣一分銀子嗎？若是你們的父不愛，一個也不能掉在地上，就是你們的頭髮也都被數過了。所以不要惧怕，你們比許多麻雀貴重。嗱，麻雀真係～隨街都是真係唔貴重嘅。而家我諗冇人買麻雀噶，嗰啲打麻雀嗰啲會嗰啲我哋唔認同啦。嗰啲麻雀，但係咧呢啲飛嘅麻雀係冇人會捉，冇人會買嘅。但係神都睇重，神都照顧佢哋，何況我哋咧？你同隔離嗰個何況你咧？神一定照顧你嘅，神一定照顧你嘅。嗱，好多人祈禱點咧？好啦，神啊，求你看顧我啦，照顧我啦，我好慘啊！嗱，嗰種心態就係神你冇照顧我，而家好需要你照顧。嗱，呢個唔係錯嘅，我想講呢個紅色祈禱唔係錯，不過可以有更有信心嘅祈禱，即係唔好似覺得神係唔幫緊你啊。用人嘅角度睇就好似神好遠，但係用神嘅角度睇，其實神愛緊我哋嘅，我哋就可以成日深信神愛我哋。大家一齊讀啊，下面。神愛看顧卑微動物，神數過我的頭髮，神看我非常貴重，神必定保守我。其實我的頭髮不少的，不過短的，是短的，即不是它少，它沒有少到，是它短。我試過被它生長，它生長生到這裡的，又亂了，所以以前其實我很多頭髮很密的，你見到我都想有人見到我是不是你弟弟啊，這樣就是，以前我的頭髮是很密的，即一洗完頭整個好脹卜卜嘅，神看顧我哋嘅頭髮，神睇看顧卑微嘅動物，所以我哋愛，我見到動物我係愛佢嘅，除咗蚊啦、烏蠅啊嗰啲，我就會見到我就會殺死，但係咧其他嘅動物佢唔傷害人嘅，我都唔會去，即係我都會有時我見到佢喺個欄杆嗰個毛蟲嗰度就冇得，即係嗰度冇嘢食㗎，我將佢整走落去啲草嗰度，落啲樹葉嗰度，等佢可以有地方，即係。我哋睇重神所創造嘅萬物，但神比睇我哋更加緊要。神真係睇每一個人更加緊要，佢一早認識你嘅。我細細個嗰時候，其實有一年我去過基督教嘅教會嘅，不過嗰時唔係好認識，但已經有一種印象，都係神揀選為我預備，能夠細細個嗰時候因為讀書嘅緣故去到嗰個教會嘅，即係都係神嘅恩典。神一定保守我哋嘅，神一定喺我哋生命有奇妙計劃，神看顧我哋。你而家有冇啲擔心死啦？嗰啲嘢神有冇看顧咧？有冇擔心咧？其實神知道曬嘅。我都一樣遇到困難嘅喎，但係我知道神一定看顧，神一定預備嘅。馬太六章七節一齊讀啊！你們禱告不可像外邦人用許多重複話，他們以為話多了必蒙垂聽。你們不可效法他們，因為你們
你們沒有祈求意先，你們所需用的，你們的父祖已知道了。嗱，好多人咧就話神啊供應我啦，神啊幫我啦，但呢度話你未求意先，神已經知道曬，神知道曬你一切嘅需要，神已經老早有計劃。咁但係有啲人話我的而且確生命好慘喎，咁有個原因就係我哋冇先求神嘅國同佢義，即係話信耶穌唔代表一定凡事祝福嘅。聖經係話俾我哋聽，當我哋先求神嘅國，關心神嘅國度，真係處理生命，追求神嘅義，遵從神嘅吩咐。天離地何等嘅高，佢嘅慈愛向嗰啲唔聽話嘅人都係咁大，係咪啊？向邊啲人啊？天離地何等嘅高，佢嘅慈愛向敬畏佢嘅人，唔係嗰啲唔聽話嘅人。唔聽話嘅人係得唔到啊！所以好多人信耶穌，但係屋企鬧交嘅，好多煩惱嘅。但係神係看顧我哋，知道我哋嘅需要，所以我哋一切知道唔緊要。我所講呢啲信呢啲經文咩意思呢？由天上的角度看，神知道了，神照顾，神帮我们，不紧要的，没问题的。约翰十九章十一节，耶稣回答说，若不是从上头赐给你的，你就毫无权柄办我，所以把我交给你的那人罪更重了。这个是耶稣对比拉多讲的。比拉多说，为什么你不答我问题，我可以，你只要有权释放你，都有权将你钉十字架。耶穌係咁啊！啊，請求大人，請求大人開恩，開恩，開恩，係咪咁啊？耶穌係咪咁樣？耶穌唔係喎，耶穌講嘢嗰個權柄仲大過佢喎。佢話：如果唔係上頭俾你啊，你根本冇權柄辦我。哇！呢句説話，佢又唔係鬧佢喎，好簡單講句説話。如果唔係上頭俾你，你冇呢個權柄。所以有一日我哋受逼迫，有咩困難？如果唔係上頭賜俾佢權柄，佢冇權辦我哋。神亦都會照顧我哋，所以我哋話神啊，咩事發生都唔驚。嗱，我其實我預咗有一日我會受逼迫，我預咗有一日，甚至咧可能俾人捉去坐監，或者俾人打，或者甚至要殺害。但我就話我深信神嘅照顧，唔緊要嘅，神會睇住我。就算我真係為主而死，係有福嘅，亦都神會喺個時候俾我力量。我就將世界事放低。我真的在經歷四年充滿之後，我就覺得世界事再不值得追求，我就放低，而我深信神真的會有權柄使用的。那我試一下神的權柄，路加十章十九節，我已經給你們權柄，可以一起讀的，我已經給你們權柄，可以踐踏蛇和蝎子，有勝過仇敵一切的能力，斷沒有什麼能害你們，斷沒有什麼能害你們。有沒有邪靈可以害我們啊？有冇聽過啲人同你講？喂，我又受魔鬼攻擊啦！哎呀，魔鬼又攻擊我啦！有冇聽過啲説話？有啲人總係成日日都話魔鬼攻擊嘅喎。其實，如果我哋真係行神嘅路，係神大啲定魔鬼大啲咧？神大。但係好多人好驚喎，同埋有咩事咧就話：哎呀，魔鬼又攻擊啦！好似神冇權冇能力保護佢咁嘅。其實我哋使唔使咁驚啊？唔使噶。嗱，我哋要對抗魔鬼，對抗魔鬼點啊？倚靠神，親近神。不要犯罪，不要被魔鬼留地步，那我们就对抗魔鬼了，行神的路，拯救灵魂，这个就是对抗魔鬼。我们不用怕魔鬼会拿走我们的福气，魔鬼没有这个权柄，即是我们真的有权柄的。有权是不是很好啊？有权，在这个世界上有权的人，哇，他一句说话立刻能够有一个命令，譬如现在美国总统，哇，发很多的命令，一簽署這個即刻有很大的權柄。但是我們的權柄是屬天的權柄，更加大的。所以我鼓勵大家，你求神保護你不是錯，我不是說你錯，這個沒有錯的，不過最好能夠這樣祈禱。一起講一下，神已經勝過魔鬼，神有一切權柄，神掌管環境，就如我們什麼也不怕。我經常跟人講邪靈，曾經 有些人呢，我聽過咁嘅説話，佢話有人請佢講邪靈，佢話等我祈下禱問下神先。我問下神咧，係唔係神叫我講邪靈？如果唔係咧，我就唔講噶啦。咁我就有啲奇怪，因為神話咗我哋去傳福音去救人，奉信嘅人必有神蹟隨著佢哋，就係奉我名趕鬼、守望病人，病人就必好。即係耶穌已經俾咗我呢個權柄，點解仲係有啲人會覺得？我要找神批准我才可以做這件事，使不使神批准我們才去傳福音？不用的。然後跟著說信的人都有神蹟，所以我們不需要神再一次告訴你，你可以為這個人趕邪靈，這個是我們隨時可以做的。而我不需要怕，
我真的沒有這個觀念，因為我知道神得勝。我趕邪靈那麼久，我未曾試過覺得被邪靈攻擊，真的不用怕。你只要行神的路，你是不需要怕的。我現在跳一跳，從神角度看萬物有什麼幫助呢？一起讀啊，看生命，看世事，面對困難輔導，釋經或講道，領敬拜，看侍奉和果效，看婚姻或單身，看神和神的性情和作為。那什麼意思呢？用神的角度看萬物，看生命，我生命有奇妙計劃，神會安排。看世事，世上的事發生怎都好，不要緊，神都掌管，神都照顧的。有困難不要緊，困難的背後一定有神的什麼呢？神的祝福，神的幫助。輔導人的時候，被人看到哇，整天都這麼輕鬆的，人家看到哇，好羨慕你喎。咁咧，你輔導嘅時候你就更加好啊！所以輔導好緊要，你本身都係充滿喜樂。你唔係咁輔導，你要倚靠神啊！啊，你要靠神啊！啊，唔係你好慘噶啦咁啊，而係好開心嘅，有神好好噶咁啊。同埋解釋聖經啦，睇親聖經都係話，哇！成日睇到神嘅愛，四圍其實聖經成日都講到神嘅恩典、神嘅愛、神嘅權柄，講道都係好似我咁啊，好有權柄、好有能力，領敬拜又啊，你睇下神就喺度啊！咁有啲人話：你話啫，佢喺咪度咧？神喺咪度啊？神係無所不在，同埋神一定住喺我哋敬拜之中，係咪？所以我哋有信心，神就喺度。哈利路亞，感謝耶穌。神係好歡喜我哋敬拜佢噶，同埋睇侍奉同果效，唔緊要嘅。神會做工，神會成就佢計劃，同埋就算婚姻或者單身，緊唔緊要？單身係咪一定好慘啊？但有些人覺得很慘喎，死啦單身，哎呀好醜噶，人哋笑我噶，人哋成日都會問我幾時有男朋友啊咁啊，唔緊要嘅，單身都可以好開心噶，係咪啊？唔緊要嘅，結婚或者單身都可以開心，單身又好啊，你侍奉隨時唔使問老公，唔使問老婆，即刻就去就得噶啦，唔使問人嘅，咁咧好自由嘅。同埋睇神嘅性情啊，我成日覺得神嘅性情點樣啊？又温柔，又體貼，又愛心，有耐性。在正面來說有厚面皮，有雖然我們拒絕他，他都依然這麼愛我們，有這麼大的能力，這麼大的即是愛心，樣樣都這麼好。世界上有沒有這樣的人？沒有的。在我們這個即是我們這個侍奉，我們復興宣教事工，就是很想建立這樣的人，經常活在神的，即是信心，神是好到不得了的，活出這種生命又影響人，這樣好不好？好，這樣的侍奉是很好的。你有沒有見過基督徒啊？好慘啊！哎呀，快點為我祈禱，我而家好慘啊！有魔鬼攻擊我，而家好淒涼啊！有沒有基督徒係咁樣樣咧？有，其實好多啊，好多有情緒嘅問題。嗱，點樣用神嘅角度睇？嗱，呢個就係個方法啦。一齊讀啊！第一，多讀和深信神的話，聖經幫助我們用神的角度看。嗱，你睇聖經咧，成日都講神掌管以色列，神掌管神嘅教會。一切有神的預備，神的能力全部講完，所以你看聖經，你看的時候你用神的角度看，不要只看、有困難我求神，而你看到你未求神已經知道神已經有預備了。跟住第二，深信神極愛我們和祝福順服他的人，經常都說神愛緊我的，哈利路亞，神愛緊我的，看中我的。第三，習慣去思想神怎樣作工，怎樣感動帶領我們，怎樣接納我們，怎樣解決問題。我成日都咁諗喎，因為聖經話咗神會感動我哋嘛，我就留意神點樣感動我。神真係俾我好多意念噶，我好感謝神。有時我行喺諗咧，神又俾我啲意念嘅。譬如我借先咧，其實我本來有另一個信息講嘅，咁但係咧，神喺最後嘅時候咧感動我，用翻另一個信息，即係神會同我講説話嘅。咁我就話神啊，你真係好啊，你因為你知道嗰啲人嘅需要，你覺得咁樣樣更加激勵佢哋，神就會同我咁樣講説話嘅。即係咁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會越諗神嘅工作，我就越中意神。我係好中意神，我中意到神中意到不得了啦！你可唔可以學我咁樣樣諗到神就好到不得了？神係咪真係好到不得了啊？神係嘅，我希望大家成日都諗到神點樣做工，點樣我哋唔聽話，佢依然幫我哋。佢點樣創造萬物？我同我太太好中意影嗰啲花啊、蝴蝶啊、雀仔啊，好靚啊！真係好多款，好靚嘅。有一隻雀仔咧喺呢個香港公園，大家你唔知道知唔知道咧？就係、是、有一個即係有個雀鳥籠咧，係圍住曬啲雀仔喺度嘅。咁咧其中有一隻咧係好似戴住個頭盔嘅嗰只雀仔，好得意嘅，有個黑色嘅帽戴住呢度，有呢度有好似有滴水咁樣樣嘅喎。咁咧
係好得意嘅。咁咧就即係我哋睇到話神咧好做一種即係不同嘅動物，呢、這個動物好卡通啊，好得意好得意。即係呢個就係神嘅奇妙。我話神啊，你真係好有美感嘅。然後第四個一齊讀，思想神怎樣在我們生命有計劃，學習相信神，凡事祝福順從他的人。神真的有計劃的，當我信耶穌之後，神又為我預備，在一個這麼貧窮的情況，我可以有一個學士學位，聖經學士，跟住兩個神學碩士學位，是我家裡這麼困難，沒可能可以讀到這麼多書的，是神為我預備，神都會為你預備，你聽神的話，我就想神的計劃，神的計劃在你生命中，你就神我願意。第五了，一起讀，當有困難時，思想神應許什麼？思想神怎樣看我？思想神在怎樣幫助我？即是當你有困難時，你就不要想過困難，而神會怎樣做呢？神答應了什麼呢？神會怎樣幫我呢？這樣去思想。我們一起再溫習，第一，神的話，讀黃色的部分，就是用神的話加增我們信心，用神的角度看萬物。第二，深信神極愛，很愛我們的，神是很喜歡我們的，經常都說神在愛我，你可不可以這樣去洗手間，神在愛我的，哈利路亞，神在愛我。第三，思想神怎樣作工，你會怎樣改變，感謝神。我信主的經歷我現在不說了，哇，我真的覺得很奇妙，神安排很奇妙的。由我初中的時候打籃球，舉起手給我同學笑我，說我叫我耶穌救我，就開始叫我翻名做耶穌，就這個預備我後來有個老師見到我，為何個個都叫你耶穌的呢？以為我信耶穌，就是這樣他跟我講耶穌，即這個都是神一早預備的。那第四，思想生命有計劃，就是神的計劃。第五，當有困難時，思想神，思想神應許些什麼。 OK， 但用神的角度呢，那有什麼後果呢？當你深信神很近，跟著就會怎樣享受神。你享受吃東西，享不享受睡覺啊？享受。但有沒有享受神呢？很多人享受睡覺的，尤其有些人聽到的時候，現在今天沒有人睡覺。他覺得神很近，他會享受神。第二，困難中也會信神幫，所以個人又怎樣輕省了，因為神會幫我的，不被人影響，那會怎樣喜樂，天天都開心了。先求神的國和祂的義，深信神會供應，就會怎樣就不擔心了。咁變一個人呢，一齊讀嗰啲下面嗰啲字啊，享受神，輕省，喜樂，不擔心。你想唔想咁樣樣啊？咁就會容易喜樂、輕省、有力量去侍奉神啦。想唔想咁啊？我哋可以飛噶，真係可以飛起。我想話俾大家知，你真係跟從我哋嘅訓練教導，你可以喺一個月嘅時間，你會睇到神開始用你。你一個月嘅時間，你清理裡面的垃圾，然後跟住你為人祈禱，你要看著人改變。我們中間有的服侍隊，他們看著神怎樣改變他的生命，你想不想啊？你看到前面盡都是光明，我們一起黑眼來到神面前，神啊，多謝天父，多謝耶穌，因為你實在美好，你是很奇妙的。但很多時候我們喜歡用人的角度看萬物，經常在世界的角度覺得人生很苦很困難，有時沒有心機做人，有時想耶穌快點回來，因為不想做事了，想放棄。但我們知道耶穌很愛我們，耶穌是掌管一切，有一切的權柄和能力和愛和恩典。神啊，我們就可以信靠你，求主耶穌幫助我們。在這一陣，如果你的心中有些重擔的，耶穌啊，你幫我放低吧，用神的角度看沒問題的，用人的角度看，如果是走過沙漠很難，但是如果你搭飛機飛過沙漠是很容易，我們渡過的困難都可以好像搭飛機渡過的困難。主耶穌幫助我們，無論做什麼我們都用神的角度看，我們的生命都用神的角度看，我們的生命就可以大大的發揮。主耶穌，求你興起這一群的弟兄姊妹，他們都是很寶貴，這裡每一個人都很寶貴，每一個人的生命可以為你做很偉大的事，每一個人的生命可以影響很多人，但很多人就浪費了他的命，因為懶惰，因為軟弱，因為覺得自己不行，所以浪費了他的命。主耶穌你可以的，耶穌你可以的，求神你感動我們的心。神啊，我願意將生命獻上給你，在當中我們有誰，你說神啊，我願意，我真的被你使用的，
我願意受訓練成為神你使用的仆人侍女，能夠祝福多人的神啊，我不再是用世上的角度看萬物，我用神的角度看萬物。有哪個願意？神啊，我願意，我願意踏出來，我願意忘記我的困難。你舉手舉高你的手，你願意的時候，你說神啊，我願意行你的路，我願意行你的路，我願意將生命獻上，我不再懼怕，不再擔心，不再憂慮，我的生命屬於你的。你就舉高你的手，神啊，你跟神說，神啊，我需要你，耶穌，我需要你的力量，我需要你更新我，需要你改變我，需要你跟我一起。神啊，我需要你，有你真好啊，哈利路亚，感謝耶穌，讚美天父，感謝耶穌，哈利路亞，多謝耶穌，我們感謝主，祈禱奉主耶穌聖名，阿門，感謝天父，哈利路亞。這個信息重不重要？會不會改變你以後用神的角度看萬物？很少人用這個角度看的，是不是？這個神給我特別的大力量，希望大家都常常有這種心。